今日我會為大家預備酸菜鴨豆腐湯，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試下呢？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先預備一煲水，將蘿蔔同埋蒜頭煲到軟身之後備用。將酸菜放入鑊爆至金黃色，唔需要加任何油，攞起備用。用返原鑊，將鴨放入去，爆至兩邊金黃色，跟住放入葱同埋葱頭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之前煲落嗰個嘅蘿蔔蒜頭湯放埋落鍋裏邊一齊。同時間，我哋將豆腐同埋酸菜都放埋落一起，跟住將餘下嘅水呢，我哋浸過面，冚蓋，煲佢15分鐘。差唔多煲滾嘅時候呢，面頭呢有啲油啦，同埋一啲泡，我哋可以輕輕撇走佢。差唔多煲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加入葱段，冚蓋焗佢一陣，咁就完成㗎啦。熱辣辣嘅酸菜鴨豆腐湯，咁就完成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